我哋而家咁快有驚喜！今次咧，我哋就嚟到北海道最東邊，帶大家走入呢度秋天最靚嘅景色。我哋就快落車啦！落車啦！而家就係冇驚慌嘅感覺。嗱，我鞠個躬俾你，耶！係。Go！跑啦！有人就話要欣賞北海道最靚嘅風景，必須前往道東。而呢一集我哋將探索紅葉嘅美景同埋當地嘅美食，而更重要咧就係呢度有好多原始自然嘅風貌。而今次咧亦都係我同荷巴第一次北海道道東之旅。Let's go！ 紅色係路，對俾你。咁大家咧見到我後面呢個顯示板咧，好多紅色啦。咁其實因為我哋今日出發咧就咁啱，就係10號風球第一日飛機啟程嘅一日嚟嘅。咁我哋之前出發咧已經幾擔心啦。咁好彩咧，今次係跟團，就跟東瀛遊贊助嘅北海道7日之旅。其實琴晚領隊咧仲唔俾我哋着緊啊！即係佢不斷 update 我哋最新嘅消息啦。咁今日終於如期出發，就係遲咗9個字嘅啫。其實今次呢個行程咧，就係去北海道嘅東面啦。其實都係我同荷巴第一次去。咁當然我哋就唔係第一次去北海道，我哋其實之前係分開，大家各自有去過嘅。咁但係都係一啲大熱門啲嘅景點，譬如札幌啊、函館。咁我記得你嗰時幾多年前去？2008年7月28號同何媽一齊去嘅。嗰時都係跟多人遊嘅。東瀛遊5天團。仲要揾到嗰張行程表啊！而家你翻嚟睇，哇！我發覺嗰陣時同而家價錢都好似冇乜點變。嗰時5日都8000幾啊，而家都係呢個價錢多啲啊嘛。咁我哋而家出發啦。係咯。北海道嘅面積相等於30個嘅香港，係日本第2大島嚟㗎。雖然北海道人口約有540萬，但係呢度人口密度咧就係全國最低。喺呢度甚至喺一啲熱門嘅旅遊景點，你都唔會感受到人潮嘅擠擁。不過由於北海道面積實在太大啦，通常要分幾次咧先可以去勻晒啲景點。咁你就我係 Vicky 啦，今次嘅隨團領隊兼導遊喺呢度咧，再一次咧多謝我哋在座咁多位啦嘉賓參加咗我哋東瀛遊北海道7天團。道東咧就係北海道東部嘅地區，以大自然風貌聞名。但係玩道東咧最大嘅難度咧就係我哋琴日由札幌機場過嚟十勝170公里，我哋今日要行200幾公里先至上到嚟呢度。所以大家見到我哋每一日有啲車程都好合情合理，係咪？係啦，咁有啲地方唔係話咁容易話高速公路開到，因為好多係一啲高山嚟嘅。我哋落咗機之後咧，就沿住東部嘅路線出發，經過十勝前往知床半島同埋網走，然後咧就探訪大雪山嘅黑岳。跟住咧，我哋就一路返回札幌，途中咧仲會玩富良野同埋小樽。大家有留意開我哋嘅影片，有時咧我哋都會選擇自由行，但係由於道東每個城市之間嘅距離較遠，車程咧相對會比較長，跟團旅行咧真係舒服好多㗎，可以俾我哋儲夠更多嘅精力去玩。點解咁遠路程都仍然值得大家前往北海道嘅道東呢？呢條影片咧將會為大家解答。咁好多時候咧，北海道有個特點嘅，有啲咧以為係湖咧，你係以為佢係海嚟嘅，因為好大嘛，咁所以海景同湖泊嘅景色可能接近嘅。北海道咧，除咗四面都環海，由於地質活動相對頻繁，所以火山活動咧都形成咗好多湖泊。今日我哋嚟呢度知床國家公園，咁咧就係睇5湖嘅，就係1、2、3、4、5個湖。作為知床8景之一嘅知床5湖，裡面咧就有一條全長800米嘅高架木道，即使有熊出沒咧，都可以安全咁樣欣賞風景。喺呢度咧可以近距離見到第一湖，同時咧亦都見到知床連山同埋岳課茨黑海嘅全景。800米係咩概念啊？2個球場咁遠啫。通常我哋以前學界都係1分57秒，咁快2分01秒㗎。我跑400都係57秒，而家加多咗1分鐘落去就1分57秒。北海道我覺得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好多山、好多樹林，同埋真係睇自然大風景咯。即係所以咧，中意睇景嘅長輩咧，其實我覺得北海道係好適合你嘅。而家行咗100㗎啦喎，你睇後邊嘅山，好靚啊！個山景啲火山嚟啊！我成日覺得日本咧有啲似瑞士啊，又係好多自然風景啊。佢保育得好好啊！
你記唔記得係電纜啊？見唔到喎。呢下邊咪有咯，哦，係喎。所以有紅都唔驚。而家我就諗下，仲有咩地方比呢度更好、更靚？好似我哋傾緊偈嘅時候，佢話興井澤啊，同呢度，我覺得呢度就係行完呢度咧之後咧，都唔使再去其他地方。而家唯一咧爭少少咧，就係未轉紅葉。我覺得北海道相對上啲景點真係少人啲嘅，唔會好似京都啊、興井澤啲旅遊景點係哇全部逼滿人，跟住隔離影相影唔到，因為呢度係冇乜人。所以其實我係幾中意北海道。除咗我哋行高架木道之外，仲有地上嘅步道可以走入知床五湖嘅森林裏面。事前咧就要必須預約，不過當日因為發現有熊出沒，所以咧亦都需要暫時關閉。今日咧，我哋就嚟到阿寒湖，就準備坐船出發啦。咁嚟到呢度咧，主要睇啲咩咧？呢個睇紅葉，睇一個地方可以落去船去參觀，嗰個叫做海藻。我哋一陣間就出海坐呢個85分鐘嘅船程啦。阿寒湖咧係由火山活動形成嘅破火山口湖，亦都係北海道第5大嘅淡水湖。我覺得呢度有啲似我哋以前咧去京都南山咧，唔係坐嗰個竹艇嘅，係啊，人手猜，跟住猜咗成個鐘頭嘅。跟住呢度其實有啲似曾相識嘅感覺，不過嗰次就滿山紅葉，又係陰陰地天嘅。如果你真係3個星期後，大約係10月底，係啦，11月頭就應該好靚。問下大家中意嚟日本通常嚟睇紅葉啦，定中意嚟睇櫻花？我自己就投紅葉一票嘅，因為我覺得紅葉影出嚟會好靚好多咯。咁而家咧45分鐘嘅船程咧。咁就嚟到一個中途站，就係海藻球中心。呢度睇嘅海藻球咧，就被譽為北海道嘅神秘生物，只會喺特定環境下形成球狀。而阿寒湖咧就係世界上少數幾個能夠自然生成大型球藻嘅地方，因此呢度嘅球藻咧就被列為日本國家天然紀念物。大家有興趣咧，可以買個細細啲嘅球藻返香港作為手信。好多人跟團咧，都係因為好注重膳食同埋住宿，而呢個團咧有4晚都係住溫泉酒店，包咗1泊2食。而其中我覺得最豐富嘅晚餐咧，一定係我哋去完阿寒湖之後，第2晚溫泉酒店嘅晚餐自助餐啦。基本上你諗到嘅食物咩都有齊晒，仲有好多都係即叫即煮，連壽司咧都係即包㗎，甚至連啤酒咧都係放題啊！你睇下荷巴幾開心。酒店咧仲有翡翠石嘅溫泉，我同荷巴食飯前同埋第2朝起身咧都浸咗2次啊！就算行得幾攰都冇問題啦。每年咧北海道就係日本最快有紅葉嘅地方，而早秋晚秋睇嘅紅葉景色都有唔同㗎。我哋喺9月尾出發，雖然唔係紅葉最紅嘅時候，但係呢個時候咧都有啲特別嘢睇㗎。因為咧，只係喺9月中同埋10月中限定嘅咋，但係真係好靚，係一定要嚟嘅景點嚟㗎呢個。過咗之後咧唔緊要㗎，2月係冬天，冬天睇咩啊？睇溜冰，哇！好靚啦！要睇下吸下啲氧氣都唔細㗎。你知唔知道呢個能取湖咧係一個魚市場啊？因為後邊就海嚟㗎啦，係嗰度咧好多魚獲㗎。呢度係日本最大珊瑚草群生地。為咗生態環境，所以咧就喺能取湖設置有木製嘅步行道。平時去河口湖咧，後面影翻啲好靚嘅薰衣草嗰啲咧，跟住全部如果日頭出發咧，去到中午係背光嘅。但係呢度係咁啱個太陽喺度，跟住影到，跟住個人係唔會面口黑咯。所以朝頭早係最好。下晝唔靚嘅，係絕對唔靚。朝頭早嚟就係最 perfect 啦。我哋咧可以喺呢個廣闊嘅珊瑚草步行影出嚟咧，仲帶點粉紅色添啊！見到木橋冇乜人，荷巴咧仲提議我哋跑住咁樣拍，睇下呢度幾靚。要揾紅葉當然要到最高嘅地方啦，由8座火山群組成嘅大雪山。今次我同荷巴挑戰咧就係海拔1984公尺嘅黑岳。冬天咧就會變咗做滑雪場，而秋夏咧就係熱門嘅行山地點。
要上山唔使驚嘅，有纜車可以上到去，7分鐘咧就抵達標高1300公尺嘅展望台啦。哇！你睇後邊已經好靚啦，好靚啦！我哋影幾張相啦，耶！咁而家上到嚟咧，我哋因為想去更加高嘅位置，我哋七合目上去睇下，會唔會更加多嘅紅葉？話俾大家聽啦。睇嚟越高越靚啦。邊度買？係 Thank you。咁上去咧都唔算平嘅，因為佢往返咧就1200 yen，可能60零蚊就一程就坐30幾蚊啦。梗係抵啦。係啊，但我覺得都係一個體驗嚟嘅。Two， 做咩上啊？嗱，一坐咧就坐啦。好 Two one， 喂 ，two three。哦，喂，坐好啲啦你，好似就嚟到咁啊！喂，我又會揸實呢個冇諗啊！唔係啊，你坐翻入嚟啦！我坐都乜跌咗出去。冇安全帶㗎。啊，得啦，冇坐。坐翻入啲，坐翻入啲。有冇坐過呢啲車啊？坐過，上去雪山坐過呢啲。坐過雪山。你真係要我細路仔啊！真係哇！呢個仲去到嗰度喎。係啊，好靚啊！仲可以行噶喎。前邊都好靚啊。梗係靚啦，睇住啲雪兜。係。即係做咩都係咧，有時間啊，錢多與少係冇乜所謂嘅。OK 啊。咁精靈。好容易啊，咗話。都話爸爸行山好過我㗎啦。咁咧，其實呢度咧都係其中一個登山嘅地方。咁我哋當然就體力問題就坐咗吊車同纜車上嚟啦。但係其實大家咧都可以嚟行山嘅。哇！哇，好高啊！而家。好，我哋戒備啦，我哋準備跳車啦。即係咁講喎，如果呢度咧，我帶多幾年，我真係未必識跳車喎。啊，唔會啦。過咗幾年咪啊，做開運動咧就會好啲。我諗住同你起碼去旅行去到90歲㗎。90歲，咁啊咁講，上一次去上高地啊，我見到個婆婆成90歲，揸啲拐杖紅埋個背，哇！我覺得佢行得快過我。自從嗰次我見到之後咧，我自己都覺得應該係繼續保持自己嘅身體健康，一定要去玩多啲，食多啲。我哋就快落車啦！落車啦！而家就係冇驚慌嘅感覺。嗱，我恭喜你，耶！係。Go！跑啦！嗱，證明嗰兩個加埋100幾歲啦。耶！成功。一場嚟到咧，絕對推介大家坐多程上山啊！而呢個體驗咧，對於我同荷包嚟講，亦都特別珍貴㗎。去完大雪山之後，當晚咧，我哋就坐車去到富良野入住呢間溫泉嘅酒店啦。呢間酒店咧特別大，除咗有私家滑雪場咧，golf 同熱氣球都可以玩㗎。而房間咧就夠大夠舒服啦。咁我哋尋晚咧就住咗喺度，咁相信咧好多人對呢個品牌都好認識啦，就係 Princess Hotel 都係一個大集團嘅。咁我之前喺輕井澤嘅時候都有住過。咁呢度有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冬天嘅時候就會變身為呢個滑雪場。一間酒店有自己私人滑雪場。估唔到一朝早嚟到酒店都可以同爸爸嚟行山，真係要身體健康，去多啲地方。我哋而家咁快有驚喜！見到呢個景亦難怪我要哇！因為我真係第一次見到咁藍嘅水啊！大家有冇似曾相識嘅感覺呢？因為 Apple 其中一個桌面嘅 wallpaper 咧就用咗呢個青池嘅景色啦。呢個青池咧就係1988年上邊咧個火山咧就佢熔岩流落嚟，咁啊起一個蓄水庫。啲水壩，咁啊後來咧，咁啊變咗個水池，有啲人咧就叫呢個叫白金青池，一年四季咧，每個季節嚟都唔同嘅。同埋咧，頭先導遊都分享咗一個好好嘅資訊啊 ，Vicky， 佢就話日本咧青池嘅青字咧唔係我哋漢字好理解綠色嗰隻青。咁其實就係藍色咁樣解，係一個好藍嘅水，即係沖繩咪有個波子汽水咧藍色噶嘛，係真係嗰隻藍嚟㗎，我俾大家睇下，哇！
哇！你會發覺啊，唔同角度睇嘅藍都唔同啊。哇，好靚！有淺藍，有深藍。但點解會藍色嘅？就可能啲陽光嘅折射啦，再加上裏邊咧有一啲礦物質。呢個清池，即係講真，藍藍的池，一個 L 型，長度200米，一落車就可以睇得咁靚嘅一個清池景。如果我哋遲多1個月嚟咧，你見到上邊呢嗰個山仔冚唪唥都紅色、黃色，即係打卡靚啊嗱！打卡600 yen 嘅雪糕幾靚，同我啲湖水一模一樣嘅色啊！係啊！哇！幾廿歲人食雪糕，河媽拍檔嘅啫，見到雪糕流咗水㗎啦！距離清池5分鐘嘅白蘇瀑布咧，由於瀑布水流形態好似白色嘅胡鬚，因此就被命名啦。呢度除咗睇到紅葉之外，冬天嘅景色原來都好震撼㗎。唔知點解呢個 trip 咧，河巴發明咗一邊去跑一邊去記錄，嚟到富良野咧都唔例外啦。河巴之前同河媽喺夏天嘅時嚟過睇薰衣草，但係原來秋天都完全唔同㗎。我就知道以前好出名嘅富良野花田就喺度啦。係啦，咁呢個景點我冇嚟過嘅。咁河巴呢，2008年嘅時候呢，就同河媽嚟過。係冇錯。有咩印象啊？嗰時？嗰時嚟好似冇咁多花喎，因為嗰時睇薰衣草啊嘛，記得啊。薰衣草咧就係應該6月尾7月到啱頭。咁我嚟嘅時候咧就7月尾啦。係。咁嚟到咧啲花咧就冇而家咁靚啊喎，我覺得。咁呢度你見到有啲咧開始種緊嘢，所以一年四季咧都有花可睇。咁今日嚟到咧，俾個大開眼界，你睇下似唔似恐龍蛋啊？一個個係啊，好靚啊！有幾十個紅晒啦喎，全部紅晒咧就係一片紅當當嘅。嗱，俾大家睇下，大約咧有我心口咁高啊，過多1-2個禮拜啦，有一半紅噶啦。而家我見到咧中間嗰啲咧都紅紅地噶啦。本身咁多日喺郊區咧，以為冇啖好食，但我實在太睇小北海道呢個地方啦。因為嚟到呢度，無論早餐同晚餐都係自助餐啊。之前同陳生去洞爺湖嗰個旅館咧，住一晚都要2000幾蚊，但係佢夜晚包埋一餐，朝頭早一餐啦。夜晚嗰個 buffet真係好頹。我哋最後咧忍唔住自己再出去食嘢。係啊，呢度呢個真係好我出去轉一轉都唔知攞乜嘢好。花多眼亂。今次7日之旅，頭4晚咧都係住溫泉嘅旅館，而每間溫泉嘅旅館都有唔同嘅特色。好似第1晚咧就喺十勝，房間咧就夠大，早餐咧就最好食啦。而第3晚溫泉酒店間房咧就對住左女監湖，我哋啱啱翻去咧仲趕得切睇日落添啊！夜晚嘅自助餐咧仲有海鮮拼盤食，而早上咧我都專登同河巴去咗湖邊晨運啦。我今朝啊5點鐘啊就起身啦，睇呢個湖鳥，仲有個望遠鏡俾我睇嗰啲雀鳥點樣滅食。咁呢個湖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其實佢呢個湖啦，再對出咧就係海嚟嘅。咁只係有一個框住呢個湖。我初時以為呢個係石頭嚟㗎，係咩啊？你細心啲望下，好神奇啊！好似係海藻嘅物體哦。有時啲大風浪啊，咁啊沖積埋堆埋一齊啊，沖咗上岸咪曬乾佢就變得咁啊！咁有興趣咪攞啲俾阿陳生啦，煲下湯啦。嚟緊去多啲旅行啦，同我。最好嘅日都去。我哋聽河媽就後孫，我就去旅行。好嘛啊？好，算唔算我哋人生之中去得最多次？多啦，以前都係1年最多1次至2次咧。而家今年有第5次喎。今年可以去第5次啦，希望有第6次啦。哦，今年努力。而家先至9月啫嘛，做咗3個月。哇，多謝真係拍咗 YouTube 之後多啲相處嘅時間。我同你相處仲多過同我媽一齊啊，咁啊河媽就鼓勵我去先。係。嗱，我選擇啊，跟團去啊，我就唔好自由行啦，好辛苦啊真係。呢個團嘅行程最主要咧就係睇景同埋住溫泉旅館，每日咧大概有2至3個景點，唔算太趕急啦，所以好適合帶埋長輩一齊去㗎。其中有一個景點都幾特別，就係參觀日本唯一一座實際使用過將原建築物搬遷保存落嚟嘅監獄主題博物館。今日嚟探監啊！嗱，你要捉住。呢個監獄曾經係日本最難逃脫嘅監獄嚟㗎。我哋咧而家就入最戲肉嘅，都係今次要嚟嘅重點——放射線監獄啦。 5個手指。
係有5社。係。好，我哋行啦。咁佢呢個最巧妙就係有個更亭，就係獄卒嘅地方啦。咁就係監察啲囚犯嘅。即係想出去一定要經過呢度，係啦想入嚟又要經過呢度，咁就方便啊監方便管啦。管理。有分第一社、第二社、第三社、第12社同第5社。喺呢度可以了解囚犯們昔日牢獄嘅生活，同埋佢哋替北海道興建道路嘅艱辛任務。今次旅行團行程設計咧都好有心思㗎，專登安排咗最後2日到小樽、札幌市中心、三井歐麗，方便 shopping，有唔少自由活動嘅時間。而最後2晚嘅酒店咧，專登安排喺札幌站約步行5分鐘嘅路程，好方便。房間夠大，而早餐咧都好值得推介㗎。而我同荷巴咧都有時間去行下札幌市中心睇景，睇咗唔少旅遊嘅景點啊！咁今日咧終於完成咗我哋嘅7日之旅啦。雖然咧同紅葉擦身而過，但係咧都總算見到有紅紅黃黃綠綠嘅地方，咁係唔錯嘅。同埋咧我自己同荷巴咧雖然有去過北海道啦，咁但係今次呢個道東咧其實都係喺北海道旅程比較特別，都係第一次去，所以咧都好有深刻嘅印象啦。同埋肥咗咯，你有冇肥到啊2公斤，？2個我都肥咗，因為日日都食 buffet，同因埋為食 buffet 仲有嗰個膳食咧係唔錯噶，住咧又住得好。我晚晚咧就11點鐘就瞓覺，7點鐘起身。同埋咧，日日真係刺身放題，日日都有刺身食，翻到去一齊努力 keep fit。多謝東瀛遊提供呢個機會俾我同爸爸飛去北海道。咁記得訂閱我哋嘅 channel。咁下個禮拜6再見，拜拜。拜拜。